好啦，今日大年初九都仲係新正頭，咁我都繼續祝大家身體健康先。我就龍馬精神啦。咁啊，我要財源廣進，你霸咗我財源廣進，唔緊要，最緊要大家都身體健康、順心順意。好啦，講到財源廣進咯係啊喎，係咪先？我哋先介紹咗先，我哋係啦係啦，咁咧就由右至左啦，我哋係係 Benny 師傅啊、吳奇雲師傅係同埋山爺師傅嘅。好啦，咁啊啱啱講到啊龍馬精神之後就財源廣進啊嘛係啊。好啦，其實我哋大家都好希望嚇。即係個個人啦，都希望快啲揾到多啲錢啊！因為呢幾年都好似後疫情年代之後咧，好似大家都好似生意又唔好啊，打工嘅又唔好啊，乜嘢有啲店鋪又閂咗門。係啊，咁點樣可以提升我哋嘅財運咧？係啦。咁啊，我頭先講財源廣進啊嘛，係啊咁啊都會即係都今日咧，其實都會攞咗個籤啦嚇。咁呢個籤咧叫做周莊活腐乳咁啊個傳說就係話莊子咁啊莊子就行過條路咁啊見到條魚啦喺個泥凼度咧就死下咁佢喺度諗緊啦咁點樣先可以救活佢啦咁啊個籤文咧就係話咧故事之中扶困之同通自可卜當時若能引得西江水他日成龍也未知咁嘅意思就係話咧要有水道。我哋要引水引水先會得啦咁即係話你其實嚟緊呢年啦咁要揾錢嘅話咧，其實真係唔好靠自己啦真係要揾水啦咁即係話如果我係做啲小本經營嘅，咁諗住自己做嘅話，咁唔好揾啲朋友啊，揾啲兄弟啊，咁一齊去做，咁就會起碼個差別啊，或者係個損失都會細啲。如果你話做開大茶飯嗰啲啦，咁記得去揾啲西方世界嘅人咧去幫手西方世界係啊所指嘅係咩人邊咧？係啦，即係總之咪話你由香港啦，咁你咪西面啦。一路西後西面咁西到去歐洲美洲其實都得嘅。咁總之我西去深水埗得唔得？深水埗又唔係好得啦。元朗係啦，總之揾啲西水英國嘅親戚都可以嘅。總之你話有即係啲離開咗香港嘅西邊，離開咗香港去揾啲投資翻嚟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做到件事嘅。咁所以都唔係一個太差嘅狀態。但係如果你話我要自己去做嘅話，咁就唔好諗啦。但係咪死水一咁容易揾到水喉啊？其實都會易嘅喎。點解咧？咁都會，因為其實呢個籤嘅意思就係話咧，佢外邊嘅機會咧，其實都係唔多嘅。不如有陣時你有一個好嘅諗法，一個好嘅機遇嘅話，其實都可以買得到嘅。係啦。好，山尼師傅啦。好，咁我又睇下呢一個 Lenormand 裏邊嘅指示啦。Lenormand card 咧，佢好多時講啲嘢都係好現實化嘅。咁所以咧，你而家問啲咁現實嘅嘢，梗係啦。都唔錯喎，似乎。好似幾好咁嘛！你係啊聽你嘅語氣就係啦。因為咧有一啲書信啊，或者係我哋話喺啲online 上邊嘅嘢啊，同埋一啲專業性嘅嘢裏邊咧，你可以揾到一啲唔錯嘅收入嘅。咁尤其是一啲專業，譬如有啲人做一啲專業嘅手工藝啊，或者係一啲市集啊咁嗰啲咧都會唔錯嘅喎，因為有花園啊，有心心同埋太陽咧，佢係代表咗有啲新嘅創意，有啲新嘅創建嘅嘢咧，可能都會帶俾大家一啲多唔少嘅收入嘅。咁另外就係話可能有一啲專業嘅機構啊，成啊，佢哋會有一啲好啲嘅職位出嚟咯。咁人咧就可以揾到一啲新嘅工作層面嘅嘢。好啦，咁Benny師傅點睇咧？我睇下啦，我都嗱，我就個人都樂觀嘅。我希望我呢啲石仔都好樂觀嚇。我有啲木塊喺度，咁抽嚟睇下先。好緊張，睇下有啲咩先。
嗱，咁喺呢一年咧，其實真係啦，有兩個好轉變一個 wave 嘅好多轉變嘅符號。咁呢啲符號咧，即係代表咗呢個年度咧，係不單止係有好多嘢改變啦，有好多嘢不同咗樣啦，舊變新，新變舊，好多嘢都要變啦。即係話咧，我哋香港人咧，唔好諗住一成不變，所有嘢都必須要變。你要迎合變動啦，你先會有得改變或者會好。好啦，第二就係要真係，我認同同阿吳師傅嗰個講法，就係要合作，因為呢個咧係一個指環，係代表咗不同嘅合作，你要先可以拆出到一啲唔同嘅商機、唔同嘅一啲機遇，咁所以咧係可以跨國嘅文化都係適合嘅。咁另外都有一啲嘅符號咧係講緊一啲女性啦，所以咧有時做一啲女性嘅符號女性嘅行業女性嘅嘢都係適合嘅。咁即係話咧喺新嘅一年咧都係好大旺女性嘅行業，係啦。咁仲有越南，雖然睇到咧成個文化咧各方面都係有啲情緒問題嘅，咁所以要留意啦。情緒有問題，咁乜嘢會好做啊？身心靈嘅嘢咪好做咯。所以咧嚟緊新嘅一年咧，大家會除咗見到我哋座上咁多位師傅之外咧，應該會多咗好多新嘅同業員嘅。係啊，即係幫手去嚇。好啊，即係靠把聲，心靈指引係靠把聲嚟㗎。係吳師傅講係啦。好啦，咁呢啲係好 general 嘅嘢啦。咁好啦，其實香港人咧最叻係咩？一係就買股票，一係炒樓。咁呢兩方面會唔會都係好嘅咧？即係喺馬年。好，咁嗱都會又講翻個立春八字啦。立春八字嚟講咧，其實今年都係仍然都係講緊話火旺嘅。火旺嚟講啦，其實都係講緊話個火去生土啊。咁所以其實都係好催谷嗰個地產嘅。咁但係個土嚟講咧，喺個八字一粒土星都見唔到喎。咁所以就變咗係咧好谷嘅地產，但係未必真係會好旺到咯。咁反而就係話真係，如果你話真係股市，其實就會仲更加有希望嘅，因為股市係屬金嘅。咁今年個金咧就始終都係用神，咁即係嚟緊呢年啦。如果你買地產股嘅話咧，其實唔差嘅。咁但係如果你買地產嘅話咧，我就唔建議嘅。係啦，即係股票就 OK，同個地產咧，其實係真係冇乜太大關係嘅。咁當然啦，我哋唔好玩得咁刁鑽啦。總之如果你話真係要買嘅，買啲叫做黃金金融嗰方面嗰啲股票咧，其實相對上會好啲。地產嗰啲真係叫做少少咯。即係話你可以買啲銀行股或者真係啲黃金繼續。而家4萬幾嘛，係咪？係咁犀利。其實我都仲係睇好嘅。都仲有得升。係啊，我覺得係有得升嘅。即係都係因為係金啊嘛。係啊，因為出年金真係好嘢啊。OK。咁但係會唔會話有啲某一部分生肖嘅人會好啲，又某一部分嘅生肖嘅人又會冇咁好咁樣咧？嗱，因為如果你話講生肖嘅話啦，咁出年嚟講即係話出年係馬年啊嘛，咁我哋講緊話合太歲嘅生肖咧，相對上會好少少嘅。例如就係合太歲嘅就會叫做屬羊噶啦，屬羊嘅人啦，嚟緊呢年嚟講真係叫做合太歲，佢亦都係話好多啲貴人去幫佢，而且呢個羊嚟講啦，其實都係話有太歲去生佢嘅，因為火去生土咁所以嚟緊呢年咧，如果屬羊嘅話咧，其實真係會叫做如虎添翼啦，真係會有啲嘢更加會助旺佢嘅。咁當然啦，除咗羊之外，仲有啲三合啊嘛，三合太歲就話叫做寅午戌啊嘛，咁即係話屬老虎同埋屬狗嘅朋友啦，其實都係叫做三合太歲。咁當然都唔會話太差嘅，咁只不過係出年就係馬年啊嘛，係咪？衝老鼠嘅，咁係屬老鼠嘅朋友就唔好做咁多大嘅動作啦。好多嘢其實都係以保守為先，樣樣嘢謹慎啲，咁其實就冇乜大損失嘅。係啦。OK，咁好啊，山尼師傅會有咩啟示咧？睇下先。
咦會有好多新嘅變動啊，會有好多嘅機遇喺度咯。咁如果你問我可能一啲家庭性嘅嘢啊，譬如可能家庭作業嘅嗰啲小嘅老店咧，會有啲人繼承，或者有啲人突然間啊，我又想做喎，咁佢學咗呢啲嘢之後咧，就會有一啲復興嘅嘢會發生咯。咁所以個路向會比較多元化少少，變動亦都會多嘅。咁你話至於你話股票好唔好咧？咁我諗好似吳師傅話齋，呢度咧抽到一間屋，咁所以咧啲地產咧就好穩定嘅，即係唔喐啦咁樣啦。好穩定唔喐，好穩定唔喐啦咁樣。樣。咁因為間屋坐定定喺度噶嘛，佢唔會走動噶嘛。另外就有一個係鐮刀，咁即係話咧，可能係有一啲收割嘅嘢，咁所以即係割韭菜股啦。票裏邊割韭菜我就唔知啦。咁可能咧就會有一啲可能啱時候要收嘅嘢就好收啦咁樣咯。割人韭菜冇所謂，唔好俾人割韭菜。咁啊係咯。尤其是喺年中嘅時候啦，係會比較係收成到啦，覺得價啱位啦，就大家攞嘢啦咁樣。OK，咁咁但係頭先吳師傅都講啦，即係好嘅生肖啦，即係有着數嘅生肖。咁但係有啲沖太歲啊，唔知咩，有啲唔好嘅，即係唔係個個生肖都好噶嘛。咁唔好嗰啲生肖，我又點樣去將唔好催化成可以好啲咧？好嗱，咁不如我哋講個整體啦，即係無論你好唔好因為今年嘅年卦咧叫做天火同人卦天火同人卦啦，咁其實都係話上一集講嘅嘢啦，即係話要同人哋合作先會。又會有更多嘅利益頭先都攞咗個籤嚟講，都係話你要揾人去幫手，咁先係會掂啊嘛。今年嘅年卦咧叫做天火同人，天火同人嘅意思咧，其實都係講緊一個合作性質嘅。咁所以點樣可以催旺咧？咁就係話今年揾個旺位啦今年嘅旺位就係東面嘅擺個天火同人嘅卦個卦象。擺喺嗰個位置，咁其實都會令到間屋會旺啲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想更加旺嘅，擺埋個聚寶盤啦擺喺個聚寶盤。如果再冇聚寶盤嘅點算咧？擺個好靚嘅錢罌，要有錢就得㗎啦。咁如果坐正喺個東位得唔得？坐正喺個東梗係發達啦當然啦，如果你話我好中意去行大運嘅，過年嗰陣時就去揾東面行下啦。今年年初九啫唔緊要嘅嚟揾我拜完神之後，最緊要係揾我拜完神之後咧，咁就去日本去台灣行個轉向東面走啱係啦，我去東京好啊，買嘢，東京都好啊。係 OK，好啦，生肖就講過啦，星座方面又點樣咧？咁我都想講下今年比較好呢個星座啦，即係啲財運唔錯嘅。咁分別有金牛座啦、巨蟹座同埋山羊座嘅朋友。呢三個星座嘅朋友咧，今年嘅財運都唔錯嘅。可以講係無往而不利啊！咁犀利啊！真係啊，好勁啊！同埋甚至乎可以做少少就得多多。係啊，所以係非常之好嘅星座。其他嗰啲咧就穩打穩紮啦，就聽多啲我哋啲師傅嘅格言咧，咁做好啲，一定有得增長嘅。揾啲朋友係山羊座嘅拍啊！冇錯，或者黐佢哋多啲，黐佢哋多啲。係啦，即係金牛山羊。借運係嘛？借一借啦咁樣。有時你知道佢好運嘅，咁梗係同佢飲下茶啦，咪增長下知識都好嘛。好啦，另外一樣嘢咧，的而且確嘅，今年喺股市上面咧，其實個上落係會大嘅。因為頭先我都講過，有啲符號咧係一個會係個風啊，同埋係有兩個風，所以今年咧我預計咧係會上落會大嗱。上次咧，我記得有一次我都有預計過，即係啱啱過去呢一年咧，嗰啲幣值係會爆破，咁爆位咗啦嚇。咁今年咧我就會預計咧都會有兩樣嘢喺股市上面係會爆嘅。咁所以大家要小心投資。嗱，我唔會話俾大家聽係唔好，不過咧係有斬獲嘅，但係要小心有一啲嘅都係類似嗰啲叫做泡沫嘢啦。今年係會有呢個問題嘅。另外，頭先都講過啦，抽到有子環，
咁啊，我好認同啊，吳師傅講啦，金屬。所以咧，金屬啊、扮靚嘅嘢啊、美妝啊，或者係首飾咧，呢啲咧好大型嘅嘢咧，都係啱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有咩可以增強個運氣嘅12星座都好啦，帶多啲誇張嘅金屬嘅飾物啦，咁係有助幫助你哋嘅財運啊，或者增強個人嘅運氣嘅。好啦，咁啊，其他師傅有冇補充先？我就會覺得大家可以不妨去多啲郊野公園，或者一啲一啲叫有多啲樹木啊，多啲城嘅地方。因為咧喺頭先裏邊咧都有一個花園，我抽到出嚟，而下邊咧就會有一個保險箱嘅，有一個我哋叫做首飾箱啦咁樣。所以咧其實如果想增加自己嘅運程咧，可以不妨好似阿吳師傅話齋，去東面，去東京。東台灣去東京買個保險箱，唔係去買個首飾箱。但係首飾箱又好得意喎，首飾箱裏邊買埋啲金啊，係最緊要裏邊有金，最緊要裏邊有金啊，咁啊非常之好噶啦。咁希望嚟緊嘅馬年咧，就人人都有工做啦，又或者有啲新嘅生意。係啊，劏咗啲細鋪仔，咁啲鋪仔又租到出去啊，咁大家又可以做下啲小生意啊、市集啊咁咯。好啦，我哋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咁就今年希望聽完咁多位師傅講解之後咧，就大家繼續努力揾多啲錢，咁我哋出年再見。好，恭喜發財，拜拜。拜拜。